禮物你今年買咗冇？唔知買咩好，遲咗又怕買唔到。Hermes、NSB、Burberry 定屈臣氏，平得滯怕冇 face。貴嘢我勸你慳啲，計我話有件事唔講你唔知，送聖誕禮物從來唔需要1毫子。耶穌釘十字架係關你我事，佢送條命俾你先係聖誕嘅意義喲。聖誕最大嘅價值係幾日假期，飛台灣定日本諗到我啊皺起糖眉。喂大佬，日日係咁做，趁聖誕唞唞氣，點知朝朝 morning call， 結果我仲索氣。唉，聖誕嘅主角到底係邊一個？聖誕樹自助餐，聖誕老人定我老婆？唔該你諗下，邊一個付代價？邊一個咁得閒做代罪羔羊死喺十架？政府話聖誕節最緊要係鼓勵消費，霸住條路又唔做嘢，咁會影響經濟。買到一代二代咁樣應節先最實際。其實喂，香港好多人仲瞓緊天橋底啊！貧富懸殊剝削，我當睇唔到；自由公義人情冷暖，我當佢冇到。咁樣過聖誕係咪耶穌嘅教導？愛你嘅鄰舍，一齊為佢哋禱告。喲！噏咗咁耐，聖誕節最好去邊一度？返嚟教會同我哋一齊紀念上帝創造。龍心路30號係為上帝而做，祝福呢個社區係我哋嘅義務。喂，生喺呢個時代，住喺呢個城市，我相信福音可以改變社會每一件事。講極唔明，我唔怕同你講多1000次，跟住耶穌做人肯定係最明智。